知道 ，OK。今日見到咁多 fans， 會唔會好感動啊？我啊，真係好感動。係啊，好感動嘅，即係見到咁多 supporters， 咁多喜歡我啲表演嗰啲人，好感謝佢哋今日嚟到出席東港城嘅，俾好多 energy。俾好多推動力啊，嚟做好呢個 final 嘅，係啦。咁啊，前鋒嘅關注組裏邊嘅投票咧，你係領先嗰個，即係最多前鋒係你啊。係啊。咁多謝曬啲 supporters 先，係啊。喂，前鋒即係 They're not supporters。哦，前鋒哦，仲嚟嘅。因為啲 fans 中意你，啲老婆中意你，所以啲老公就。因為未習慣個氛圍吧，以前表演可能都唔會喺呢個環境下，所以就會有少少唔習慣咯。但係幾開心咯，同你哋玩得。係。你咁遺憾啊，因為我練咗好耐啦，跟住咧，因為嗰兩句係好重複嘅。咁點解我唱咗一段兩次？係炸嘅件事。咁我下次唔會再咁樣噶啦，對唔住。唔係好擔心嘅，因為唔太擔心，始終我哋都有時間準備 finals， 同埋我覺得只要有時間，我哋就可以執好佢。係，我會克服呢個 PTSD 啊，係。即係而家都好嚴重。會真係有咯，因為始終可能你對自己好有信心，但係當你衰咗嘅時候，嗰啲信心就會好似double 咁樣會困擾你咯，但係我會克服佢啊，我會克服佢。再練習 double， 係咯，誠意係啊，減到最低咯嗰個機會率，係機會率。再炒我影低你。係再炒就 GG， 係唔會。反而會唔會係之前即係聽眾朋友嘅身邊都有啲咁嘅心情？都係大家關心啦，咁心情就真係要大心，心情就好過之前噶啦。咁但係暫時私人嘢都未ready 同公眾分享住，咁希望大家明白，俾啲空間我。有諗過嘅，但係我覺得好似逃避咗件事，即係因為一開頭我選擇參加呢個比賽嘅時間我就係想我嘅音樂俾人聽到啦。咁我去到中間，其實唔止段時間，其實係之前都有啲自我質疑嘅時間，都想退賽嘅。咁但係最後尾，我覺得我要打敗以前嘅自己，所以我繼續留低喺度做呢樣嘢。因為我冇得去真係顧慮曬全部人嘅感受，咁但係我會繼續做好自己啦，咁同埋都多謝一直支持我嘅人，咁我都會繼續進步俾大家睇咯。喺家屬嗰邊都有啲意啦，嗰方面就唔會集住啦 ，sorry。咁會唔會自己出翻個報咧，澄清翻一啲嘢？澄清翻啲嘢，我覺得我暫時唔使去對大眾去交代呢件事住。咁我希望遲啲我心情我 ready 啦，咁我 plan 好點樣去處理嘅時間，咁我再去處理呢件事。呢段時間會唔會都避咗啲上網睇咧？即係驚影響？我都照睇啊，其實
因為其實我覺得很多不好的，可能所謂不好的評論，其實某程度上都可以我在從中學到有什麼要進步，那我都會好的評論和不好的評論都會看咯。是我自己即都好像這份咁樣，其實話唔睇 comment 都好難做到嘅，因為始終我哋想踏上呢個星途啦，都希望係會得到多啲人嘅支持同埋認同啦。咁所以我自己都會即唔小心可能碌下啲 comment 咁樣，咁我都睇到有好有壞啦。咁可能壞嘅居多都未定，咁但係我自己都會take it as 一個 lesson learn 咁樣咯，咁就係即係我會反省我自己的而且確係做錯咗，咁我都冇必要去即係狡辯或者點樣咯，咁但係我會希望以後嘅我都會即係繼續做好我自己咯，都係同埋希望回歸翻我自己表演嘅本身，咁做翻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咁就係唱歌跳舞。咁我都希望嚟緊，譬如總決賽，我係希望全神貫注咯，都係做好我自己嘅表演。希望大家可以再重新認識我咯。係。有嘅，有嘅。咁其實我哋都有一段時間，我不斷同佢即係有傾啦，同埋都有道歉啦。我自己都係唔好意思嘅，的而且確。咁我知道，即係當然佢都會有佢嘅情緒，咁所以我都冇強求佢一定要原諒我咯，而我仍然都係帶住呢一份歉意嘅，係啦。我會覺得希望日子過咗會慢慢沖淡啦，同埋我自己都會去珍惜呢一段友誼咯，係啦。咁我都希望有一日係可以緩解到，同埋可以重修舊好咯，係啦。啲雜誌都係未係可以分開，始終都會有少少嘅芥蒂咯。咁但係我哋自己都有個即係可能有個共識嘅，都有講過話，就係始終都係要俾時間去沖淡咯。因為始終而家我哋仲係參賽者，咁大家都仍然係喺局內，而不斷在即係會放大咗呢一個情緒咯。咁所以我自己喺呢一刻啦，我都係希望回歸翻嚟緊總決賽嘅表現。咁所以先可能要個心要沉落嚟咯，咁就唔可以太情緒化咯，又或者去諗太多即係個批評自己或者懷疑自己嘅一啲諗法咁樣咯。其實我就覺得純粹可能係我自己是覺得幸運的，咁但是我又覺得其實只是可能剪接上大家在外界看嚟是咁樣咯，但是其實實際上我相信大家都是即係製作組啦，又或者 View TV 都是錫大家的，其實都冇話邊個係有特權或者有口袋咁樣咯，咁而可能大家就會認為我是親生仔，但是我自己係咯，即係冇咁樣去睇過呢件事，又或者冇覺得這個就係咯，係有特權定係點樣咯？咁我仍然都係做好我自己，我都係希望大家可以睇翻我自己表演本身咯。咁我自己都會繼續努力嘅。咁睇即係從錯誤中學習，從批評嘅聲音入邊學習咁樣咯。我自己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中意唱歌，咁但係我肯定就係跳舞係即係優勝過唱歌啦，我自己覺得。
咁行到去呢一步，我好想喺呢一個舞台趁呢個機會俾大家睇，其實我自己都中意唱歌，我都有呢一個渴望。咁同埋我認為呢一首歌其實都陪伴住我喺呢一段日子入邊，即係去提醒我其實唔好放棄咯。係啦，咁所以我先唱呢一首歌，同埋咁始終大家都係做緊自己中意做嘅嘢咯，咁都冇對與錯嘅，而藝術都冇即係冇話好定唔好咯，所以喺呢一刻我就想唱一首歌，簡簡單單咁樣。我有問過他們，但是就是他們馬上就拒絕我。他们马上就拒绝我，他们就说：“哎，你就好好自己在那边比完赛，那比完赛回来我再请你吃饭。”就大家都是婉拒我这样子，他们都不会过来。多少还是会伤心啊，但是因为我其实在香港这段时间也交到蛮多朋友的，所以就是也蛮开心的。演艺圈，期待一下哦，看看哪些艺人会发视频打 call 喽。你跟 Lyman 的广东话是跟谁学的？你讲到咁，从边个学噶？我都唔知我哋我哋啲广东话跟边个学？边个学？系啊。你係雷安多芬嘅喎，但係我係風沙精神嘅，我係跟阿 J 學中文嘅，所以我覺得好有水平嘅。唔係，but 啊啊 ，in all honesty， 即係好彩，阿 J 風咧 gave me 一個 ，which was really nice， 即係喺個電話嗰度俾一個 translation，and then 可以撳個 speak 嗰個掣，咁 basically 係人哋好似 actually someone。是跟我這樣聊天的，然後這樣就是鍛鍊我自己的中文的，是的。 And then 十強的時候在澳門，我覺得誰教我最多中文呢，是 T-Soul 的，是的，都是渣，都是 Lit， 都是靈尊，渣 Lit 靈尊，是的，那些那幾個字有有我認為我都係覺得親生仔呢三個字未必係一個 dis， 佢可以係一個褒義詞，佢可以係稱讚。咁我都係講過好多次，就係我覺得講呢個名出嚟唔係因為我覺得你有啲咩特權，而係我覺得你有呢個資格，你有呢個能力。所以我覺得呢一句去到呢個位已經冇乜用咯。即係我去到十強，大家都好有大家嘅表演同實力都好有說服力。所以如果咁講嘅，我覺得十強全部都是親生仔，就是咁咯。好，唔該曬。好，拜拜佢哋啊。好啊。